出聲啦佢，因為佢尋晚同我戰鬥啊嘛，佢攰咗啦大概，係啦，佢太大男人主見啦，即係人哋嘅私人嘢又要去要睇嘅，咁奇怪嘅，啲空間私人空間都唔俾人，都唔識尊重人呢方面啊。其實我係見咁大年紀，我先一直忍讓佢嘅咋。如果比如係嗰啲年輕嘅咁樣唔識尊重，咁樣嘅生活方式都唔懂尊重對方嘅話，我哋早就嚟咗噶啦。係啊，我最討厭嗰啲人夾硬嚟啊，咩都唔識尊重人哋嘅隱私啊，呢方面係最討厭噶嘛。之前講什麼話題？哦，咪講緊離婚嘅話題。唉，咪講同我老公咯，我哋都真係好耐冇咩嗰啲噶啦，我對佢冇咗啲愛，只係有道義咯。我哋2個月都冇嗰啲咩噶啦，係啦，真係噶，同佢都已經做唔到嗰啲嘅，所以冇嗰方面嘅興趣，所以佢仲以為我得咗咩病喎？佢話係咩要同佢睇喎？早2日喎，我話唔使睇啦，我自己知自己事噶嘛。今日我先同佢攤牌啊，我對佢係冇咗愛嘅，係只有道義咯。係啊，我忍佢咁耐，我都係為咗道義噶咋。你哋啲黑粉抹黑我就話我掛實佢450萬，其實我一早想咩噶啦。佢唔肯啫嘛，我一直都係尊重緊佢噶嘛，但係佢不知冇一次尊重我噶咯，即係好霸道咯，好似好似尋晚啊，定係早上啊，我哋又講到呢個話題，好似係早上喎。我同佢講3個月，我同佢講，我話要求離婚啊嘛。佢又唔行啊嘛，咁我就話，咁我3日我去自己申請單方面離啊嘛，咁從此之後我就同佢分機，話我後日去申請單方面，佢咧講下咧，我最多就我可以3個月時間嘅話，3個月咧一定係要嚟噶，佢就應承啊佢就話，咁起碼都仲有3個月開心嘅話。其實開心得3個月，咁我都尊重佢啦。只要你3個月真係認認真真應實係同我肯簽字離婚嘅，我都尊重佢噶嘛。我就係咁樣對佢嘅啦，係咪？我都真係好尊重佢噶嘛。佢誰不知佢諗下，佢頭先又話唔會同我離婚我就話咁我第3日我都去單方面申請，後日我有時間我就自己去單方面申請啦，連3個月都唔俾佢啦，我就咁樣諗噶嘛。頭先即係上晝咁樣同你講啊嘛，佢係咁責怪人哋加拿大超市老細嘅封神，其實邊間人士咧？我對佢一早都已經係一直呢年紀都獻佢翻去搵嗰啲仔女你咁大年紀跟我東奔西跑，好似逃難咁係唔得噶。你咁大年紀，你手上冇啲養老錢係唔得噶。我又冇錢，係咪啊？兩個等死咩？有咩可能咧？係咪啊？咁你始終你要放手俾我去選擇噶嘛？係咪啊？即係當自己冇能力去對人好，你必須要放手啊嘛。唯有大祝福人哋咁樣嘅啫。佢唔係噶喎，好自私，好嗰方面噶喎，佢好自私噶。係啊，真係好，太唔咩啦。講親嘅都頭痛，分機1年先至可以即時離婚，依家分機先啦。咁分機使唔使去咩律師樓簽訂一份咩嘢先分有效啊？我唔肯嚟啦，係邊個人佢係啊，我真係當佢係視為親人，為咗道義我知道佢啲仔女反佢佢真係好需要我去照顧佢噶嘛，咁我都為咗道義都去
照顧咗佢咁耐啦，係咪養佢咁耐啦？我真係問心無愧咯，我都成日講做人最緊要做到問心無愧，我都真係盡晒人情人噶啦，係啦。哎呀，我講嘢我傷心真係連句話都唔識講，等下又俾人笑咁咯。況且我以後話會睇住佢，係咪？好似呢個台咁樣，佢個台咁以後佢嗰啲錢係入喺佢嘅銀行啊嘛，咁佢都可以夠食夠使啦，咁都算係同佢一個安排好嘅，係咪啊？呢一年實在嗰啲黑粉、嗰啲搞事分子係對我哋滾盡殺絕，我真係搵唔到錢嘛，所以距離我嘅理想好遠好遠，係咪啊？我而且又唔想佢為咗去追啲錢同佢屋企人發生啲咩嘢嘅衝突，所以我就為咗保存大家都好啊，都平安啊，唯有我選擇離婚係最好嘅，我覺得係啊。我一早都叫佢冇去追啦，冇去追嗰啲錢啦。佢哋唔理你唔養你，就等我以後理你咯。驚唔驚可怕睇唔開，了結自己。冇乜嘢該講嘅，我已經同佢講晒噶啦。佢要點樣係佢嘅選擇，我真係阻止唔到。我同佢講，你嘅人生你自己負責，係咪啊？我阻攔唔到你咁多次。你冇用嗰啲話喊生喊死氣逼住我留低，係冇用噶嘛，係咪啊？我所以逼住我就今日上晝同佢講咗出嚟嘛，我對佢已經冇咗愛，係只有係道義，係嘛？所以佢都應該感覺到噶嘛。我同佢過嘅2個月都冇行房，雖然瞓埋一齊都冇做唔到嗰啲嘢啊，真係冇嗰啲興趣咯。婚係咪喺加拿大？係啊，離咗婚係喺加拿大啊。何太，你小心你老公仔，佢偷睇你風散，肯定有你同嘅威脅你，你踢佢出去瞓啦，又唔好，佢唔夠膽再偷噶啦，係啊，因為佢知道我係咪同佢講該講都講咗咯，佢就冇嘢得我真係連我都對佢即係咩嘅話咧，咁啊佢真係唔知點算咧。我該講我都已經講咗，佢好好地執行同我簽個字離婚，我都仲係會顧自己嘅，係啊，我唔係嗰啲無情之人啊嘛，我做唔出嗰啲嘅。好吧，好慘，係聲音冇計噶，其實冇分文真係冇錢冇物，真係佢自己都難搞啦，點樣養家啊？用乜嘢創業啊？係咪？冇可能噶嘛，佢冇咗錢都唔緊要啊，只要我第日搵得到食，我都會俾佢食噶嘛，會睇住佢噶嘛，係咪？一個人真係冇咗啲愛啊，你心都唔喺度啦，你根本上我只能當你係可以係當係家人咁樣照顧，我都無法即係唔能夠同佢即係再有嗰啲嘅感情係嘛？尊重何太嘅想法，將可伯交俾政府養。唉，好淒涼嘅，當時佢搵咁多錢，依家搞到即係臨老都要交俾政府養，真係好淒涼。你咁樣講都係啱嘅，但係我希望我以後我發達咯，我發達我肯定養得起佢嘅。佢咪喺度咯，嗱，佢喺度啊，喺唔喺度啊？大家問你喺邊啊？死對，你搵水飲啊？我哋去嗰頭啊，行嗰頭冇啊？行啊？我個心仲翳啊，仲痛啊！你知唔知我幾大壓力？我呢個幾月老咗幾多啊？你都話我憔悴咗、變咗啦、老咗啦，你仲想點啊？你日日我都冇一日
過得好嘅，又要為你費心，又要壓力，又要咁大，你又成日同我製造問題，冇解決過問題，你問心係咪？你放心啦，我會離開你嘅，你都決心咗啦，佢挽留唔住嘅，挽留唔到你啦。咁你講嘢要算數喎，算數，我就離開你又冇咩嘢喎，講咗又唔算數我離喎。開你我年後去嗰時咧，嗰啲我早就同你講咗吓，亦都開導咗你，嗰啲係你自己嘅責任，冇人乜嘢跟你到。我該講嘅都講咗啦，得，我又冇可能一日24小時滿足你噶啦，睇住你噶嘛，你放心啦，我冇可能一年365日都睇得到你噶嘛，以後知唔知啊？你放心，你自己嘅行為，你要以後做啲咩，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啊！你要諗清諗楚先會去做啊！我而家啲行動真係盡啦，一定係我行盡嘅，你俾電話我一條睇翻你，送我一程。我語文始終要保護你嘅。好吧，到時又用自殺威脅，係咯。我要保護你㗎，我話唔會咁簡單㗎。佢明明佢都話，佢今朝真係激得我好嬲，我話第3日我都同佢去簽紙離婚啊嘛，即係後日嘛。佢就演落嚟，佢就話又叫我俾3個月時間佢，佢話我之前你話俾3個月時間佢 ，OK， 我又尊重佢嘛，係咪？咁我又確實係講過話俾3個月時間佢。咁佢話開心，自己再多3個月，開心多3個月，得3個月，咁我尊重佢啦。咁佢後尾咧，佢又講一樣話，佢話冇可能同我離婚喎，即係3個月後，佢又係唔同我離婚嘅，佢即係要挾我咯，即係佢即係話咩要生要死嗰啲咯，我點算啊？真係我唔知點算，所以我好頭痛啊！我轟動全個華人嘅，呢個可不離開咗呢個啦。我把好偉大嘅，讓咗俾人哋個老婆，個老婆讓咗俾嗰啲人啊，好偉大嘅，轟動啊全世界啲華人嘅。相信啲仔女唔會咁忍心，他們只係想防範何太。之前在黑粉群都講唔會傷害阿伯，唔會傷害好伯，始終都係阿伯。哦，唔知係咪真係佢啲仔女，定係有人謀衝咧？呢啲都好難講嘅。喺度啦，做啲事咁乾淨。我有矮嘅喎，冇坐呢度啊，到處係矮啊，你都冇坐啊。我都噴咗㗎啦。仔女不理，俾政府理。我唔會去政府啲咁嘅衰機構嘅。係，佢又話唔入老人院，又話香港政府啲機構衰到不得了嘅，冇咁樣講啦。啲老咗我外父啊外母啊喺老人院夾硬冷死嘅，嗰啲又開水又好似同豬沖涼噶嘛，啲時候係咁啲水又肥嘅，又玩凍水。啱啱我去探我外母啊，係咁就開始死啦。好吧，冇錢冇得搞，咁任何人都係啦。我都早講咗，冇錢任何人個命運係一樣嘅。當你生病冇錢睇醫生，當你需要食飯亦都冇錢睇醫生，係咪啊？當你需要食飯亦都冇錢食飯，即係咁咯。所以幸福基礎需要錢，健康基礎需要錢，開心就得啦。各方面都係需要錢㗎。總之你開心就得㗎啦。我臨離開嗰時，我幫多你幾下。我真係我後日都離開你啊！我唔咩你，我尊重你。你話3個月後啊，再俾你過3個月開心3個月，我尊重你。你依家又反悔又反口嘅，我真係頂你唔順。我都話係石化為泥咯，你逼到我啊！我都放棄啦吓，我都放棄理想，放棄你，我唔會再攬呢啲責任啊，去料理你去生養死葬啦。你聽明白未啊？明白啦，我自己唔使你做。係啊，死我自己死。你自己以後所有行為係你自己負責噶吓。我喺世上做咁多咁好心嘅嘢，都係咁樣嘅報復，咁樣報復。但係你話做好心人做乜嘢啊？
好心人冇事。申請老人宿舍，讓他安享晚年，無謂再折磨他。係啊，佢咁大年紀真係冇必要跟住我東奔西跑啊，真係太難啦。係啊，我見佢追佢仔女啲錢，我都覺得佢太難啦，我都叫佢唔使去啦。我一早都係咁樣同佢講。邊有隻船沉咗啊？嚇？我有好多幫口頭翻嚟。你黐線，又亂講嘢，又睇見一隻沉船，你都傻傻地嘅，邊有？你叫阿倫放心啦，你要多謝我得啦，我將個老婆送俾佢啦。你同阿倫講聲。我係去打人嘅工。打工咁簡單，唔係咁簡單。人哋一定娶我咩啊？你講得真係將我送，你當我係咩啊？將我送，真係咁搞笑。又話人哋叫阿倫，根本邊有可能叫阿倫咧？人哋寫信俾我都唔係叫阿倫，所以你又噏風亂噏風嘅，你冇咁死搞嘢啦！阿倫啊，唔係阿倫啊。阿倫啊嘛。佢梗係唔食。邊有真心㗎？根本係嗰個字。你又話人哋嘅超市仔細細，又話乜作親呢啲嘢講。我話就算人哋細細都好過你啊！你冇錢冇物乜都冇，連你自己都養唔活嘅人，你仲要求咁多咁霸道做乜咧？你同我離咗婚，我去石化為泥又好，做乜都好啦。你俾大家一條生路啊，好聚好散唔好咩？唔得咩？啊？就算我唔死啊，石化為泥就做和尚。嗰個黃老師有做和尚。你學黃老師做和尚啊？教我嘅。佢教你啊？人哋冇教你，人哋叫你翻去響兒孫科。佢話佢試過，佢係試過講過啊，佢去做和尚大日啫。你而家都揾咗老婆啦。係啊，可能人哋而家揾咗老婆啦，你知就好啦。所以個人有個人嘅生活方式嘅追求、選擇嘅生活方式都唔一樣。加拿大嗰個就等緊你娶你入門嘅。哦，咁好啊，咁啊好喎，肯娶我入門咁啊，又感恩咯。玩啊，玩女人嗰啲嘅，邊個話咁玩？人哋真係靠佢一雙手打拼起所有嘢㗎。佢講㗎，咁講㗎。佢講啊，一雙手打拼梗係咁。真係㗎，人哋有車有船，佢淨係揸飛，即係叉飛機未有咋？整飛機啊，飛機大炮嚟咗。即係人哋有幾間車房，又有船。又提飛機未有咯？講啊，話咁容易啦，講。你又話人哋，你又話係你個徒弟睇過人哋啲超市仔嚟嘅，咁樣即係恐嚇我話起咗人嘅底，咁樣做都有嘅。我咪話你我個朋友都唔尊重你，都起人嘅底，又話人哋叫咩倫啊？係啊，人哋根本就唔係叫呢個名。嗱，我希望呢位加拿大嘅陳生發信俾我啦，佢講嘅係咪真嘅？佢成日攞啲嘢兇我噶喎，即係話知道你嘅底細。我使唔使我講晒3個字出嚟啊？唔使啦。係啦，俾嗰個阿倫就係佢話叫陳咩倫喎？係咪真係有呢個事？話你真名叫陳咩倫？係啊，佢話有佢嗰啲徒弟喎。知道你啊，知道你噶喎，我就唔相信啦。你同你任何人都冇，我日日喺你身邊，你任何人都冇同人通過電話，你有乜嘢去搵到人嘅咧？邊個人咁神通廣大同你搵人咧？我打個電話過去啦。我都冇見過你打個電話。你嗰時你去咗上堂啦。我喺公園嗰度幾個鐘頭啊。
係佢尋晚叫我問你噶，陳生啊，佢話你唔信你問佢啦。你又真係我話我同佢聯繫唔到喎，只有佢寄信俾我啫。你又真係夠風度啦！我個老婆你啦，你唔好欺負佢得啦。啊！我係做嘢啊，做嘢係啊，做嘢啊。教得到就教啦，即係做乜嘢啫嘛？教唔到咁，你一定要人哋娶你嘅咩？真係傻咗地嘅。係做嘢啊，都係做乜嘢啫嘛？咪管理超市咯。管理超市係啊，大把人。咁喺香港就揾得到佢嘅。幾間超市啊？係啊。咁啊呢啲咁嘅人嚟，咁你又有乜理由咁野蠻咁馬？係你野蠻啊！我一早1年前我都話你叫你翻去，叫你走噶啦。嗰啲佢劈我5個仔啲養供書教學，咁而家我咁樣啫，我自己70幾啫，80都未夠噶。我咪話你叫你認命，你當係一生係為你啲仔女貢獻咗咯。貢獻咗得啦，阿陳生你好啲對我老婆啊。我反對我啫。睇過陳生，你睇過阿可伯點樣死法啦？你冇講啲嘢，係你講嗰啲嘢，你有真係噶咁樣講嘢，你係你自己嘅，係我選擇嘅。咁你任何嘢，我咁好嘅老婆都離開我走啦。你任何行為，咁我仲頂得住咩？你係成年人啊，知唔知啊？你任何個事係你自己負責。我自己負責啦。我該講我都講咗你。係咯。你唔可以怨任何人。阿陳生開心咪得咯。我一定要嫁人嘅，我去石塊為尼，你滿意未啊？我放棄大好，演大理想，我咩都唔做，唔咩啦。呢啲咁嘅啲，你咁黐線，你呢啲人得噶啦。我真係睇你唔起，我真係好心生埋，我真係心痛。我心知肚明啦。我人盡而盡噶啦，對你啊。盡啦，係啊，盡啦。你啲仔女係對我有意見啫嘛？佢哋對有意見，我對你冇意見啊嘛。乾淨。得啦。好矮嘅。但係我哋都嘗試過一齊過啦，生活過啦，呢年幾以來啦，15、16個月啦，16個月以上啦，乜你都努力過爭取過，你仲想點啊？有錢人話大晒，有錢係話事，有錢人話事啊！你唔知嘅咩？呢個世界任何人人都係需要錢。係啊係啊，咁啊陳生，你冇錢有得食咩？啊？陳生嗰啲富翁嚟啊嘛，得噶啦。咁我都放心，有個富翁博睇住你。你冇錢有得睇醫生嘅咩？成日用死威脅我睇，係咯？我真係服咗佢，我真係估唔到佢係咁樣。啊！真係好激我咯！咁唔係威脅你。點解？威脅你假嘅就威脅你。點解我個好朋友，我個貴人，你就去變成又會話憎恨人，又乜嘅咧？點解你係一種咁樣嘅人咧？叫勾二嫂噶啦，呢啲叫乜嘢啊？我早都想離開你，我早1年前都是要離開你啊！你明唔明啊？我為咗道義，我先喺度啊！你已經拖咗我1年幾噶啦！我驚你入咗虎穴，落咗嗰個鱷魚潭。講你聽啦，任何人都唔奸人事。我60幾年啦，知唔知啊？我喺香港打拳打咗60幾年啦，我咩唔見過啊？哎呀！要你老母離開你老豆啦，你阿媽嗰隻臭。你又講呢啲嘢？你阿媽隻臭西，你得罪我依家我唔怕噶啦，話條老婆都冇咗啦。咁我咩嚟嘅？你嘅人真係冇修養嘅，你行為好唔可以好啲啊？你咁修養，佢逼我噶嘛，逼我嘅邊有修養？我都早同你講咗，經過相處都真係唔啱唔可以離婚嘅咩？啊？磨合咗呢1年幾，16個月以上噶啦。你唔需要怨任何人啦，乜嘢都係有天注定，有係天意嚟噶，知唔知？根本呢個天撮合咗我哋前世有感情，有咩嘅喺啲世作關懷，都係可以發展嘅嘛。即係攞翻多少錢？我叫你唔好攞，千祈唔好攞。啲錢我搵翻你，而家唔好啊！
隻手都做到損晒㗎啦，你都係睇到手嘅時候爆拆㗎，爆到損晒。我情願你留我養你，你都冇去攞嗰啲錢。點解唔好啊？做人爭氣啲啦，冇攞着數啲啲錢。錢我揾㗎嘛。你揾嘅咁，但係都世事轉變啦。我啲朋友都同你講過啦，啲錢係我真心我揾㗎。坐喺度，你特專登離遠啲啊？咁你我嘈住你咁大聲講嘢，咁黐線！我嘈你㗎嘛。人哋要你入鏡啊！入咩鏡啊？入鏡？入咩鏡啊？嗱，咁咪入鏡咯。睇佢個惡樣啊！我咩惡樣啊？我而家曬到紅晒啦嗰邊。史蘭登啊，你睇佢。紅晒啦，個面曬到。我遮我都唔遮啦，我自己喺度曬咋。學斯蘭登咁樣惡法嘅咩？唉，又爆阿倫，人哋唔係叫阿倫啊，但係佢係咁樣講咯。佢話佢一啲咩徒弟起過人哋嘅底，話又咩咩咩。使唔使我講晒3個字出嚟啊？話佢真名係叫嗰個最後個字有個阿倫嘅。阿倫啊！阿倫啊！咪講粗口啊！我已經同你警告咗你，你冇講出3個字啊！你係都要攞你賤個泥啊！你唔俾面我，我都唔會俾面你噶。其實一啲都唔關其他人事啊！邊一個伸隻手講，嗰隻魔爪伸到過5伸就講。你先係魔爪啊！你纏住我啊！我早就想甩咗你，甩唔到啊！我救命啊！我真係依家我都求黑粉要救我啊！陰公啊！因為黑粉一直抹黑我，話我貪你啲咩錢。你啊，嗰時話愛你人頭，又話點樣斬你幾多刀啊？因為我有保。依家我真係講到個口都關埋，同你講開導咗你年紀啊！我叫你離開我啊！我個睇你。而家我做後生嘅睇法都冇我冇睇法，你知㗎？我做得。你咩睇法？夠大力，拎乜嘢我夠力，做乜嘢我都得。啊，咁簡單啫嘛。睇法好咪留翻你自己好咯，咪好好安享晚年咯。你聽我個安排，我又唔係話掉你出街唔理你。啊，屋又俾你有瓦遮頭，依家咯又加咗你名咯，你仲想點啊？啊！我希望阿倫啊，阿倫就你嘈咁遠，人哋聽你唔到。你希望阿倫，希望佢好好地照顧我老婆，唔好玩下就咁。阿伯又威脅你係咯，哎呀，我搞到我幾心痛，個心好翳住翳住。譚詠麟，哎呀，總之好好地對我老婆得啦，唔好玩完就咁就得噶啦。貪新鮮嘅好多啊！咁就算人哋要貪新鮮，人哋都係一種追求，你都係嘛？玩完玩到之咪抌咯，劈咯。嗰啲係人品問題。既然嗰個人都玩完抌你，你仲有咩好強求咧？咪當係有經歷過一次失敗嘅婚姻咯，咪即係命苦啲咯。咁你咪知道我而家點提醒你咋？咁有咩辦法啊？咁每個人都係有自由啊嘛，人哋覺得同你唔啱，人哋想再選擇，你都要放人㗎。你明明道理㗎。咁我而家提下意見，我有權講㗎嘛，講嘅嘢有權發聲㗎嘛。係，你係有權發聲，但係你冇即係你講呢啲都算好，你冇講嗰啲即係過分離譜嗰啲嘢啊！你要講咩都俾你講。